本身我想帶啲牙膏嚟㗎，但係我屋企都係得嗰兩款牙膏。但係咧，同埋咧，究竟點解我買嗰隻牙膏咧？睇下有冇平咯，就係咁簡單。但係幾真實。但係上次我呢位嘉賓就話：喂，唔係淨係睇平唔平，要睇有冇含氟素嘅。呢位隻伍月彤牙醫喺度，伍牙醫你好啊。你好啊。唔係而家啲牙膏咧，即係買幾支啊，送唔知幾百蚊嘢咁樣咧。我都係咁揀嘅。同埋你話啊嘛，市面上大部分啊都係含氟素噶啦，咁冇錯所以唔使點樣去揀嘅。但係我發現除咗含氟素之外咧，佢仲有好多唔同嘅分類嘅。咁所以今日咧就會講下呢啲分類啦。因為咧喺坊間裏邊咧，仲有美白嘅牙膏啦，仲有預防蛀牙嘅牙膏啦，跟住仲有呢一個牙周病用嘅牙膏啦。跟住仲有咧就係如果你牙齦萎縮嘅話咧，又有啲牙膏啦咁樣。你 miss 咗一隻喎。仲有一隻係防敏感嘅牙膏。好緊張啊！咁都俾你捉到添，防敏感牙膏係咪都真係呢幾款嘅？就主要都係主要係用呢幾個去做一個再細分啦。而點解我哋會 miss 咗？即係點解我會即刻拎到呢樣呢？因為呢一樣其實係最多朋友或者最多病人問我哋嘅。因為敏感牙齒喺香港實在太普遍啦，好多人食凍嘢。食雪糕，其實佢都會咁樣，就覺得啲牙齒敏感，咁所以好多時其實防敏感牙膏係大部分香港人會用得最多，而我哋都最 recommend 嘅其中一種牙膏。喂，題外話，雖然我唔記得冇問過，既然係啦，問過你都冇，你都唔記得啦。冇錯，照問啦。你知唔知我今朝先喺度諗咧？我因為我知今朝見到你，我仲諗緊啊，一個大人有幾多隻牙齒咧？我係問過嘅，我問過2次啦，但我都係唔記得咗。咪咯，呢個真係肯定有問過，仲要問過唔止一集。但我都係唔記得咗，點解香港人咁多敏感牙齒嘅？你提咗一樣嘢。其實敏感牙齒最主要兩個成因啦，一個就係刷牙刷得太大力，將啲牙肉刷蝕咗，導致到啲牙腳外露。咁因為牙腳上面有好多神經線啊嘛，咁所以一有一啲凍嘅嘢刺激到咪敏感咯。係咪覺得好熟啊？唔係，你繼續講。聽過咯。第二個先。第二個其實就係食一啲酸性嘅嘢啦，或者磨牙。酸性嘅嘢，譬如一啲檸茶、檸水啦、可樂啦、碳酸類嘅飲品，或者紅酒啊呢啲，其實都會。另外一個磨牙，其實就大家我諗理解到啦，不停咁樣上下牙齒不停咁樣摩擦，呢兩樣嘢其實都會令到牙齒表面嘅琺瑯質磨薄咗，薄到有入邊象牙質嘅神經線露咗出嚟咧，咁就會敏感啦。係，所以咧點解香港朋友仔咁多敏感牙齒咧？咁啊有原因，同埋點解啱啱喺度笑咧？咁因為我而家每一次刷牙咧，我都接近諗起伍牙醫嘅，因為我覺得支牙刷係仲未換啊！我話俾你聽，我好似仲係用緊嗰支嘅牙刷，跟住我就望住佢都仲未爛喎。咁即係你聽完上次都仲未換，我未得閒去買，即係嗰句啦，真係好忙，唔好意思。咁但係咁啊，係啊，我嘅會換嘅啦。但係我換咗之後，我一定會攞翻嗰支牙刷俾你睇。因為佢真係未爛，所以我決定下次換完之後攞翻俾你睇。呢個就可以唔使留翻俾你自己抌咗佢得噶啦。就係我下次攞翻嚟，但係我今日要繼續講呢牙膏。啱啱講啦，防敏感牙膏咧就係即係最多人唔問。咁但係防敏感牙膏係咪即係當然有含氟素啦？係咪再特別啲嘅成分喺入邊嘅咧？冇錯，佢入邊其實再加咗一啲額外嘅成分，其實就係針對翻呢啲敏感嘅情況嘅。因為我哋頭先提過啦，其實牙齒敏感就係牙齒表面嘅一啲我哋叫做象牙質，象牙質入邊係有啲神經線嘅，佢外露咗出嚟，所以就導致到一有啲凍嘢啊、酸嘢刺激到，大家會覺得好敏感。咁呢一啲防敏感嘅牙膏，好多時佢就係入邊有一啲化學嘅成分，喺牙齒表面嗰度 form 咗一浸塗層，類似一個保護膜咁樣冚住呢一啲 expose 咗露咗出嚟嘅象牙質神經線，咁自自然然你有凍嘢、酸嘢刺激到呢，佢哋個感覺就會輕微好多。但係呢一個塗層其實就唔係你用一次就即刻可以搞掂到個問題嘅，係需要不停咁樣去用，不停咁樣去累積，令到嗰個酸軟嘅情況慢慢舒緩嘅。喂，但係會唔會有種治標唔治本嘅感覺㗎？治標唔治本，其實就我哋需要去諗翻，到底一開始
導致到病人有敏感牙齒嘅原因係咩？嗯因為理論上其實你 form 咗呢一陣塗層咧，佢係會 stay 喺嗰度嘅。嗯但係如果你原本嘅嗰個習慣，譬如話係磨牙嘅，嗯冇去改善到，嗯刷牙大力都一路改善唔到嘅話，嗯咁其實呢一陣塗層係會不停咁樣損耗咗，係啊，咁自自然然就會個問題一路都喺度咯。係因為我咁樣諗嘅。嗯如果假如我一向都係OK，我因為我敏感牙齒，然後我就用呢一個防敏感牙膏啦，咁樣跟住我用咁，跟住可能你先啱啱所講啦，有一啲嘅 promotion 哇，某啲平喎，但係佢嗰隻牌子唔係防敏感喎，咁樣，但係唔緊要啦，因為我想買嗰堆禮物啊嘛，係咪先咁？跟住我換咗之後，如果換咗之後，我會唔會嗰一陣嗰個面嗰陣保護嗰陣嘢，其實會唔會因為我換咗牙膏之後，其實可能佢冇咗咯？咁我敏感牙齒咪又翻嚟咯？咁咪好似治標唔治本咁樣咯？咁所以嗰個重點位就係頭先講你要揾到個原因係咩，控制咗佢咯。嗯，OK，好。係咯咁所以如果真係有防敏感牙齒嘅朋友仔，其實就唔係淨係用防敏感牙膏咯，就應該真係要睇翻牙醫，因啲咩原因佢有個防敏感牙齒，而唔係一味就係用防敏感牙膏咯。呢個你咁樣講就絕對都啱嘅，梗係啦，啱病向淺中醫啊嘛。好，啱，過嚟睇我哋實啱噶。呢個咧就係 OK 防敏感冇錯牙膏啦。好啦，冇錯咁除咗防敏感牙膏之外咧，嗯美白牙膏美白牙膏咧，我真係好想講下，哇，係咪真係可以做到美白嘅效果咯？其實而家市面上嘅美白牙膏咧，佢主要係用兩種嘅方法去幫大家美白嘅。嗯第一種嘅方法就係大家用嗰個美白牙膏嗰陣時，可以留意下擠出嚟嗰陣時，佢入邊係咪有一啲粒粒狀嘅嘢。係啊。如果係呢一種嘅美白牙膏咧係啊，佢美白嘅方法就係藉住嗰啲粒粒狀嘅嘢係，將你牙齒表面一啲已經染咗色嘅嗯琺瑯質磨走佢。嗯磨走咗佢之後，就露咗底嗰陣相對白嘅琺瑯質出嚟。但係呢一種嘅做法呢，如果大家頭先聽到，就應該 spot 到一個位，就係佢係會將你牙齒嘅質地磨走咗。冇錯。咁我哋牙齒好叻，多謝。得啦，我唔記得咗，繼續啦，唔記得咗要講咩啦因為你磨走咗之後啊，咁你就係令咗面嗰層薄咗咯。冇錯。咁但係我哋因為個牙齒其實琺瑯質佢係有一定嘅厚度嘅。佢唔係可以俾你無了境咁樣不停咁樣無止境一路磨落去，咁所以其實你每次咁樣去用嗰陣時，其實啲琺瑯質就會一路有啲損耗。咁呢一個對於個牙齒個健康，其實我哋係有一個 concern 喺度。而且當個琺瑯質磨到咁上下，佢越嚟越薄，牙齒裏邊嘅第二層象牙質其實係黃色嘅。咁所以有啲人就會用呢啲越刷，點解好似越磨越黃嘅？其實就係因為嗰個琺瑯質真係磨得太多啦，磨到你見到底嗰陣黃色嘅象牙質。咁呢啲情況下，其實就必須要去停啦。咁呢個就係第一種美白牙膏最常用嘅方法。第二種方法就係個美白牙膏入邊有一啲美白嘅成分啦，咁佢係一啲化學嘅物質嚟嘅。咁嗰種化學嘅物質就會同你口腔入邊喺琺瑯質入邊積咗入去嘅嗰啲色素有啲化學反應，同佢 react 咗之後呢，就將嗰啲色素移除咗。咁呢一種其實係相對穩陣少少嘅一種美白牙膏，但係用呢一種美白牙膏呢，佢個效果就始終我哋刷牙，我哋每日唔會刷20分鐘噶嘛，都係刷可能3至5分鐘左右。咁佢相對個美白牙膏同我哋牙齒個表面接觸嘅時間好短啊，所以佢個效果就會相對比較唔明顯，亦都要用一段好長嘅時間，可能先會見到個效果咯。OK，因為我正正咧有陣時都會諗啊，其實我如果用嗰個美白牙膏嘅，我可以用幾耐先見到我棚牙叫白啲咧咁啊？咁如果你照翻你所講，都真係睇一個牙膏嗰個裏邊究竟係有粒粒嘢啊？用乜嘢方法去做咯？主要就係頭先講嗰兩種。所以自己選擇啦。咁啊，始終有啲朋友可能係用嗰隻嘅牙膏啊，因為我只得去用啱啱你講第一隻有粒粒嗰隻係啦。咁但係就係留意嗰個琺瑯質會唔會真係因為你成日咁樣刷嘅時候會變薄咗啦？咁啊，咁就唔會好快嘅，都係一個好漫長嘅過程。只不過如果大家留意到，就可能要小心啲咯。係 OK， 好咁啊。除咗呢一個美白牙膏啦、兒童牙膏，我哋上次有提到啦。真係喺坊間裏邊有好多啦，都係預防蛀牙嘅牙膏，係咪都係同氟有關啊？係咪？好啊，咁呢個我 skip 咗啦，費事阿媽話我。好，仲有牙周病嘅牙膏。OK，係啦，呢個係咪都真係特別？但係香港都幾多朋友仔牙周病嘅噃。其實牙周病嘅呢個牙膏咧，我哋要去諗，其實到底牙周病佢個成因係咩？咁我哋之前講過啦，牙周病其實係因為
牙齒周圍有好多細菌，有啲牙石，有啲污糟嘢積咗喺度，然之後導致到牙齒周圍嘅牙肉發炎啦。咁嗰一種嘅牙膏呢，其實我哋好多時單靠嗰個牙膏係處理唔到牙周病嘅。好多時嗰個牙膏其實係加咗一啲成分呢，令到我哋口腔入邊嘅一啲發炎嘅反應降低咗。咁我哋好多時點樣知自己有牙周病啊，或者留意到有牙周病啊？痛啦，流牙血啦，腫啦。咁所以嗰啲牙膏其實喺個成分上，佢哋加咗少少一啲消炎嘅成分落去，令到我哋用嗰啲牙膏刷嗰陣時咧，就會令到啲牙肉相對好似消咗炎咁樣。咁自然流牙血啊、腫啊嗰啲情況就好似好轉咗。但係根本嘅問題其實係冇處理到，冇錯。咁所以好多時用呢啲牙膏，點解好多牙周病嘅病人用完佢話我真係刷完冇流牙血喎，係真嘅。但係咪代表佢個牙周病就咁因為用呢個牙膏處理咗呢？咁呢個我哋就有保留啦。所以應該係你處理緊你嘅牙周病嘅時間，同時先可能用呢個牙周病嘅牙膏就好啦。冇錯，very good。多謝，得到佢真心嘅讚賞。好啦，終於 get 到啦，我講咗20幾集，我好感動。好，問埋呢個，咁呢個牙齦萎縮嘅牙膏咧？牙齦萎縮嘅牙膏其實呢一個我好坦白同大家講，我係冇研究嘅，因為牙齦萎縮其實好多時係我哋之前提過兩個原因，一係就牙周病，一係就刷牙大力。而據我哋所知，其實係冇乜牙膏係你單純用佢就可以令到你萎縮咗嘅牙肉生翻上去嘅。咁所以呢一度我就並不太肯定你講嘅嗰個牙齦萎縮嘅牙膏係點樣啦。係，不過咧，其實我哋啱啱咧都即係概括咗咧好多喺市面上面大部分嘅牙膏噶啦，咁啊都係因應住自己嘅狀況啦。咁但係歸根究底，應該大家睇翻你牙齒嘅問題係啲乜嘢，而去先揾牙醫處理咗，而唔係你覺得話有牙周病，我想用牙周病嘅牙膏啦，咁好似冇處理咗根本嘅問題啊。今日唔該晒伍牙醫，唔該晒，拜拜。拜拜。